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！嗱，上一集咧就介紹咗一架七彩嘅林寶堅尼啦，咁啊今集更加會講翻 GTR 嘅。正所謂咧，逢 GTR 都必買，其實咧呢一個真係一個，我應該點樣形容一個黑洞嚟嘅，真係。咁 GTR 其實好多變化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嘅主角就係 Top Secret 嘅一架 GTR 啦。咁大家話，扯咪又係差唔多款，有咩唔同咧？嗱。細心今集咧，我哋就會講下成架車啦。咁啊，記得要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。嗱，講起 Top Secret 咧，大家如果有睇我之前嘅關於 Top Secret R32嘅影片，都知道佢係一個改裝車界嘅一個黐線佬嚟㗎啦。咁佢無論喺內部嘅結構咧及外觀上面都改到體無完膚嘅。咁經過咗呢個狂人改裝出嚟嘅咧，就嘅34咧非常之誇張啦。咁啊，底盤用上咗經過改裝嘅 N1 底盤啦。咁啊，機器方面咧亦都用上咗大量嘅鍛造零件啦，更加用上咗 VQ34 V6 引擎嘅，令到呢一架車擁有728匹嘅馬力啦，而車身重量亦都降到1300公斤，非常之輕。0至60只係需要3.1秒啦。咁其後咧有啲外國嘅媒體採訪呢一部車咧，更加改到1000匹嘅馬力啦，非常之誇張嘅。咁啊，其他部分咧喺外觀上面嘅細節咧，亦都採用咗 Top Secret 嘅外觀設計啦，令到人哋一眼睇得出，基本上係一眼就睇得出，除咗佢金色嘅外裝之外咧，喺外觀嘅一啲細節上面咧，亦都係可以好容易去識別嘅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見到呢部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咁其實咧一開始咧，大家會覺得喂，佢咪一部普通嘅改裝嘅 GTR 嘅 R34有咩咁特別啦？嗱，咁除咗佢內部咧內有乾坤之外咧，外部亦都用上咗一個低調嘅 Top Secret 嘅一個設計語言啦。咁大家咧一定會問我，喂，佢其實之前咧都出過唔同嘅版本，例如一啲金色啦，以及一啲白色嘅版本啦，點會無啦啦出咗隻藍色咧？咁其實大有來頭嘅呢隻藍色。其實呢一隻藍色咧，源自於2016年東京汽車展嘅版本嚟嘅，採用咗一個 Bayside Blue 嘅。咁其實呢一個藍色我哋先講啦。咁其實咧都比較上係似翻，即係其實呢一隻藍色咧衰啲咁講啦，好多牌子咧喺模仿上面咧真係非常之去做啦。咁但係有啲就偏藍啦，有啲偏青啦，有啲偏唔同嘅顏色啦。嗱，我即係都認真講嗰句啊，即係我最近呢。即係我自己都有收 GTR 噶嘛，咁其實咧最近即係你話我覺得比較上係 Bayside Blue 做得比較神似嘅咧係 Street Weapon 嘅 GTR 啦，咁其次就當然係 Mini GT 嘅呢一款藍色啦，咁其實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啊，全車採用咗多款唔同顏色嘅低調設計啦，配上一啲碳纖嘅部件啦。咁嗱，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嘅，主要咧今集係從外觀方面去分析呢一部車嘅。咁啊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。咪住嗱，成部車再講多少少啦。咁其實呢部車咧嘅原型基底咧使用一個 GTR 嘅 V-Spec 2嘅而去改造而成嘅。好啦，嗱，補充就完啦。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。好啦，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。咁作為 Top Secret 嘅首款車啦，Mini GT 咧，一定大家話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佢頭泵把好似有啲古怪喎。咪住，你唔好鬧佢先。其實咧，頭泵把嘅位置咧係經過特別嘅設計嘅。大家會留意翻指揮燈嘅位置，點解呢度有個窿，呢度又冇個窿？係咪佢做漏咗？大家睇翻真車嘅圖片咧，的而且確唔係咁㗎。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入風嘅位置嚟嘅，係直接將氣流帶動去引擎造成一個散熱嘅效果啦，所以咧呢一個位置咧 Mini GT 係有精細咁還原到啦。咁其次就係頭泵把嘅部分啦，頭鏟嘅組件咧亦都有細節咁刻畫到嗰個突出嘅位置啦。水箱亦都非常之立體，線條清晰。最緊要係咩咧？兩邊內籠嘅網格型嘅設計咧，工整有力嘅。咁呢一個位置亦都值得一讚啦。咁我其實嗱講少少都係一講啦。咁我自己咧亦都買咗3部呢一架 Top Secret 嘅，呢部咧我會 keep 啦。咁另一部咧我會轉其他顏色嘅。咁啊，題外話啦，講翻中間，講翻緊要嘢先啦。嗱，咁其實咧車頭感個方面咧就用咗 Urus 嘅呢一個牌子啦。咁啊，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？我覺得佢好得意㗎。車頭冚嘅呢兩個頭冚鎖咧，其實佢喺唔同嘅陰影位置，大家會見到其實佢係有做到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唔做印刷咯，好得意啊！
咁啊，希望佢之後有機會真係再做嘅時候，可以再去做一個更新啦。嗱，車頭冚嘅內籠咧，無論係一啲稜角嘅設計上面咧，非常之特別嘅，因為呢一個頭冚咧，基本上係為呢個漂移而設啦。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關於呢一啲窩位嘅。大家如果有印象咧，之前 Inno 64其實都有出過呢一款Urus 嘅呢一個款啦。咁即係亦都係香港車仔展嘅特別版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佢呢個線條咧更加之銳利特別嘅。咁嗱，講少少啦，沙板嘅部分咧，亦都係仍然保留翻原裝嘅設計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見到 Top Secret 咧，佢係一個點樣嘅設計風格就係、我唔會整色整水，但係我會俾到應該要有嘅功能上面嘅一啲少少心思，咁呢一啲位置亦都有做啦。嗱，另外子彈鏡嘅位置啦，喺呢一個部分咧亦都得以保留，中間穿窿嘅位置亦都有上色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哋 Top Secret 嘅側鏡嚟嘅，咁呢啲亦都值得一讚，佢有完整咁樣保留啦。車頭部分講下車側嘅部分啦。嗱，嚟到車側嘅部分啦，嗱，其實我自己咁睇啦，之前咧其實我做緊資料搜集嘅時候，無論喺2016年及即係去到2018年嘅一個設計上面咧，其實佢側邊嘅車身咧，會有一啲拉花啦，咁如果你話計展會嗰款咧，的而且確有拉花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其後有一啲客戶嘅特別版本咧，的而且確呢個位又冇咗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位亦都值得去即係一個爭議嘅位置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自己咁睇啦，作為一個商品嚟講咧，呢一度咧，如果有翻一個拉花嘅細節咧，咁會更加之靚啦，成個整體嘅效果。因為其實Top Secret 嘅呢一款咧，喺東京嘅車展上面的而且確有好多唔同嘅拉花，包括佢最著名嘅 Super GT-R 嘅佢呢個拉花咧，如果有就更加好啦。嗱，指揮燈依然有保留嘅，車身嘅集骨線嚟講咧，從車側嘅部分亦都依然保留翻原裝嘅效果啦。咁你問我啦，喂，其實我之前亦都有儲唔同嘅效果嘅，即係唔同嘅車款啦。咁其實呢一款咧，即係問心講嗰句啊，係好接近IG 嘅嗰一款車嘅一個真車嘅一個表現啦。車頭唔會過分長嘅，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有細節咁去拿捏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完車側嘅部分，講下車尾嘅部分啦。好啦，嚟到車尾嘅部分啦，咁第一時間當然啦，作為 Top Secret 嘅車咧，當然點樣唔少得呢個尾擾流嘅部分啦。嗱，咁其實喺尾擾流上面咧，亦都有做到一個上色嘅部件啦，大家轉俾大家睇下先，非常之工整嘅。大家睇下真車圖片咧，無論喺個質感以及細節上面，亦都做到一個碳纖紋理。大家會問喂，點解碳纖係咁樣嘅？咁大家睇下嗱，右邊呢一幅圖就可以好清晰話俾你知，其實碳纖咧有唔同嘅呈現方法嘅。咁呢一度咧都有完整咁樣保留到佢唔同質感，唔好大家以為喂佢係一個膠件嚟嘅喎，喂咁樣嘅，其實真係唔係咁㗎，係真係原裝係咁樣嘅。另外 HKS 嘅超巨型10cm 嘅一個鈦合金死氣喉，呢度完整咁樣保留，我覺得非常之值得一讚。因為其實咧 Top Secret 入面咧，非常招牌嘅就係關於死氣喉嘅方面，佢全段式嘅一個排氣系統啦。咁喺裏邊咧，佢哋都特登揾咗 HKS 去做一個強化嘅。咁呢一度亦都值得留意嘅。嗱，指揮燈亦都有，大家會問喂，金色嗰個版本點解兩隻銀色？但大家睇翻藍色嘅版本咧，的而且確係咁樣嘅設計嘅。呢度亦都有忠實咁還原啦。最後一樣嘢。印刷上面嘅呢一個碳纖紋理咧，清晰銳利嘅呢個尾冚啦 ，ORC 嘅呢一個牌子啦，即係我記得好似係極力子嘅牌子啦，亦都有得以保留啦。最緊要嘅咩咧？就係呢四盞圓形嘅燈嘅大細方面啦，以及呢個立體嘅銳利度咧，我自己就非常之滿意啦。因為其實我基本上日拆夜拆呢一款車噶嘛。咁我好知道究竟嗰盞尾燈點樣去拿捏啦。咁呢一款咧，佢喺中間嘅位置咧，每一點咧嗰個形態上面咧，非常之精準嘅。最後一樣嘢啦，煞車燈嘅呢一盞燈啦，亦都有上色啦。嗱，最後大家一定會問我，喂，搞錯啊？係咪真係？喂，呢盞尾翼點解用翻原裝啦？大家要留意啦。
其實呢一款咧唔係原裝美翼嚟㗎，原裝美翼咧係會有更加幼啦、更加方啦、更加正嘅效果啦。呢一款其實係 Top Secret 嘅一款美翼嚟㗎。其實咧佢設計上面咧係模仿翻原裝嘅效果嘅。大家會見到從反光嘅位置咧，會見到其實呢度有一個小小嘅內窩設計啦，咁去營造翻呢個整體嘅效果嚟嘅。咁呢一點咧，亦都有細節感去還原翻，無論喺個表面嘅質感啊，以及咧細節嘅紋理上面咧，都係一等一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啊嗱，最後一樣嘢啦，內籠嘅部分其實我就唔多講，亦都唔插俾大家睇咧。咁其實咧，同之前一樣啦，佢亦都係用上咗全黑色嘅設計，只不過用上咗 Takana 嘅一個綠色嘅安全帶啦。咁內部嘅設計咧，亦都係同普通嘅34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但係我都即係費事開啦。咁但係因為之前咧呢個位咧佢要拆啊，我費事煩啊。我之後再拎多兩部車，我先拆開嚟睇下究竟係咩乾坤啦。咁大致係咁啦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最後嘅一個可購買指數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咯，我係俾佢8.4分嘅。整體成架車嘅質素咧都滿意啦，無論喺車架以及整體嘅形態，仲有啲細節嘅位置咧，亦都同真車相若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一啲細節嘅位置，例如一啲拉花啦，希望佢其後修正上面咧，亦都會出現啦。咁啊，我亦都好期待佢其後嘅金色版本。雖然我自己亦都會去做啦，咁但係我都想期待下 Mini GT 做出嚟嘅做工又會如何啦。咁啊，我自己會入多2部呢一款車去做一個改裝嘅。咁啊，無論改咩色都好啦，都會去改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做一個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部車啦。咁其實咧 GT-R 對我哋嚟講，基本上係一個冇抗拒嘅產物啦。咁其實一部咁舊嘅車衍生出唔同嘅版本啦，咁嚟到 Top Secret 咧，亦都不例外嘅。咁啊，其後亦都會出唔同嘅顏色啦，我哋一齊嚟期待一下啦。有我都會賣俾大家去做一個開箱啦。嗱，最後一個更新嘅一個小通告啦，嚟緊咧小弟咧就即將要考試啦，咁啊可能會停更一個禮拜嘅，咁啊希望大家見諒啦，因為真係我已經好忙，同埋真係。大家見到呢條片，其實我都係盡晒我自己嘅精力去做呢件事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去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咁同埋俾 like 我啦，最緊要俾留言俾我啦，話俾我知，係咯，其實真係好攰啊，又要翻工啦，又要讀書啦，又要考試啦，咁其實對我嚟講真係都幾辛苦，咁但係冇辦法。我做咗呢個 channel 最緊要係咩啊？令大家可以睇到第一手嘅資訊，同埋知道裏邊嘅個中嘅嘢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可以俾支持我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集見噶咯喎。咪住，下一集會開啲乜嘢咧？未知道嘅，我有嘅話會開俾大家睇，盡我能力啦。咁啊，真係冇辦法，真係要停更啊，真係好攰啊。係啦，咁啊大致係咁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噶咯喎，拜拜。